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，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你哋好，我係阿 Lison，歡迎嚟到人在冰室。喺呢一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呢個廣播。娜姐，我哋今日係咩話題呢？嘿，阿 Lison，你有冇諗過咧？澳洲啦，一個全球排第14嘅經濟體系，人民國民生產總值咧係排到咧世界差唔多第10名咁上下，而 Sydney 咧更加係咧全球有錢嘅城市之一喎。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，原來咧澳洲咧都仲有300萬人咧係生活喺貧窮線之下嘅喎，而且單親家庭嘅貧困率咧竟然係去到32%喎。你有冇想像過咧？其實係想象唔到，不過亦都係當我喺澳洲居住嗰陣時候係見過同埋係經歷過，係真係係有嘅。咁係好難以想像。咁根據呢個澳洲呢個社會服務呢個委員會 Australian Council of Social Service 同埋呢一個嘅深南威爾斯大學 University of New South Wales 咧，用乜嘢去鑑定呢一個貧窮線呢？咁喺呢一個嘅2022年，竟然有3.38萬嘅人呢係生活喺呢個貧窮線底下嘅。如果每一個人呢，每一個禮拜呢係賺到489蚊澳元以下呢，已經係叫做貧窮噶啦。咁如果一對夫婦嘅收入加埋呢，係一個禮拜1047。佢哋就係叫做貧窮線底下生活之中噶啦，阿娜姐。係啊，而好多貧困人士咧，其實咧，佢哋係有工做嘅喎，佢唔係話喂我冇工做，所以我好貧窮，唔係嘅喎，係有工做喎。但係咧就因為咧物價實在太貴啦，咁仲有通脹啦，租金上升啦，即係你去租間屋係真係已經係哇好鬼死貴，咁有工做咧都頂唔蒲咯喎。咁喺2023年咧，其實租金嘅中位數咧已經係去到咧565蚊一個星期喎，即係每一個星期你要交呢個錢就係你個租金。咁比起2022年咧，已經增長咗成13%喎。咁佢哋咧面對緊咧係要食飽飯啦，定係要交租呢兩樣嘢？咁其實咧可能咧你只可以選擇，如果你今日交租，咁你就可能食得唔飽；你要選擇食得飽，你就可能唔夠錢交租，已經係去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咯。係啊，咁啊都睇到好多嘅新聞同埋訪問呢啲家庭啊，呢啲人呢，即係有啲人係為咗慳少少錢呢，咁就食一餐，即係慳翻啊，唔好食3餐，食一餐算啦，一日食一餐。咁有啲屋企呢，竟然係冇冷氣啦，你知道 Brisbane 或者 Queensland 好熱噶嘛，係咪先？係，即係唔開冷氣，即係喺個車度真係會死噶。咁啊，冬天好似你去到呢一個 Melbourne 咁冇暖氣，會凍死嘅喎。咁，但係因為咧，你哋真係有所不知，嗰啲電費咧係真係貴嘅。係啊，真係同紐西蘭咧真係有得比美嘅。加上咧，有啲可能交唔到租，可能。即係冇屋住啊！即係去到瞓車，即係去到呢一招啊！咁你有車都好，有車瞓係咪先？冇車咧，咪就係瞓街咯，又或者紮營去 camping 咁樣咯。係啊，即係而家係咁樣嘅澳洲係咁樣噶。係，其實真係有啲難以想像嗬。咁其實咧，我睇過2個 documentary 咧，其實有2位女士咧，都係瞓喺自己嘅車裏面咧嚟到度日嘅喎。咁其中有一個咧，仲已經咧喺自己嘅車度咧瞓咗10年添。係，即係其實真係好難諗。哦，你瞓覺就係喺自己嘅車嗰度瞓，咁你將架車就開去啲公園啊咁樣樣，咁夜晚就lock 住架車就咁就瞓啦。咁樣樣喎，咁而好多人咧每星期咧都要去救世軍啦嗰度攞物資嚟到度日嘅喎，咁呢啲係社會上面咧而家真實發生緊嘅事實嚟嘅喎。
係啊，咁啊，而最近咧有一家人咧就喺佢係Queensland 嘅，咁就好似有4個細路仔定5個細路仔嘅，兩公婆就係紮營咯，佢哋就已經係7個月咧就冇屋住噶啦，咁就唔係話佢冇嘢做喎，咁係個老公好似整親條腰啊，咁啊收入少咗，同埋根本就租唔到屋，咁加埋有個YouTuber 咧去幫佢籌錢啦，幫佢籌咗嚿錢，但係都揾唔到屋俾佢。而家咧 Queensland 咧租嘅屋係好短缺。我上次我哋幾個video 前都講過係好難租。我當時喺 Queensland 咧係親身係經歷過，係唔知點解係冇屋租噶嚇。咁你資源，我諗係政府資源分配唔係好平均啦。咁越有錢嗰啲咧就越有錢，越窮就越見鬼。咁你點睇咧？大家點睇咧？其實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我哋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。咁而且啲人又唔係冇工做啊，只不過係真係通脹啦，同埋物價太貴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要勒緊自己嗰個褲頭咁樣去度日咯。其實譬如我前幾日同個朋友食飯，佢都話電費方面咧，咁夏天咧一個月咧就100蚊兩個人，咁咧如果冬天嘅時候咧要交200蚊兩個人咁樣咯，一個月係啊200蚊一個月澳幣喎，係啊，咁貴都貴啊，真係貴啊，係啊，我初嚟到澳洲嗰陣時候，我覺得澳洲啲嘢好平嘅，有得諗噶。但係咧，你越住咧，你先發覺咧，你係搵唔到屋去租噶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如果佢哋澳洲唔解決呢個問題嘅話咧，係好大件事嘅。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我哋今日咧講呢一個嘅無家可歸嘅澳洲人民咧，講到咁多先，即係睇到眼濕濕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廣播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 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多謝你啊姐，拜拜，拜拜，好唔該晒，拜拜。